呢晚我哋揀咗 Mixel Bistro。餐廳設計用上玻璃磚同埋碳化木，配合燈光同埋現場音樂，氛圍舒適又有質感。第一道番茄三吃，結合絲綢奶酪同埋潮汕烏腩，酸甜平衡，入口清爽。塔塔五花子，炭香突出，味道濃郁又唔會漏。白貝爾奶油襯托，加牛心包菜提鮮，海味突出。副蝦淋上泰式醬汁，酸香又帶出蝦肉嘅彈牙口感。馬魷魚外皮香脆，配合泰式香料同埋番茄黃油汁，層次分明。澳洲和牛肉眼口切，肉味濃郁，配沙茶醬，口感飽滿啊！最後糖漬地瓜配雪糕，地瓜香氣細膩又持久。Mixel Bistro 唔止係餐廳，而係一個可以放鬆心情同朋友享受美食嘅地方。